哎，博士，我哋餐廳餐去邊啊？你都唔知，你諗唔諗到而家大灣區底樓可以睇到要撐船先可以睇到樓，信唔信啊？嗱，咁刺激！係啊，可以帶我去睇樓可以上河人啊嘛，你係睇樓可以去到咁盡嘅，知唔知啊？喂，阿老我老細，闆要。阿老闆你喺邊啊？老闆，我揈起出去啊！老闆好啦，我哋而家撐船去睇樓啦 ，Go！ ，Go 啊！撐船去睇樓啊，走！哇，小沈，真係幾巴閉喎！不過唔係講你喎，係講我喎。因為咧嗱，我係睇下你有冇睇到啊？我喺過記船咧已經嚟呢度拍咗㗎啦。啊，坐船去天堂睇別墅。啊，咁啊嗰時嚟到呢度咧，大興土木，呢個售樓處係未起好嘅，樣板房全部都未起好，好多嗰啲鏟泥車啊嗰啲。不過嗰時就嗌你領導，我唔理啊，我要睇樓咁啊，入到嚟咧就拍埋嘅啫。咁當時好多嘢都未完善，而且咧當時咧譬如你哋嘅價錢單啊，或者香港人買嗰啲程序亦都未準備好。今日咧就係時候啦，啊咁所以咧我拍完條片之後咧，都有好多其他頻道咧都有拍到喎。哇！激死我啦 ！OK， 咁我喺香港隔離緊啊嘛，咁我而家要後嚟居上啊，所以咧呢幾集咧，我會拍得咧，將呢個盤咧，我會拍得更加詳細多啲，因為咧我已經有好多觀眾微信我咧，就問咗好多關於呢個盤嘅好多嘅內容，我哋都好想知，有好多都真係對你個別墅好有興趣，但係咧始終我哋對呢個地方咧唔係好熟悉啊，即係啲產品就好靚啦，喂，但係呢個地點啊，或者你哋未來嘅發展咧，佢哋都唔知，咁變咗咧今日咧嗱，大家唔好介意。大家如果真係想知呢個盤咧，俾啲耐性。我今次呢兩集咧，我會講得比較細緻少少嘅 ，OK， 詳盡啲。咁我會將成個責任咧就笠落去阿小沈度啦 ，OK。我哋兩個都係姓沈㗎，我哋叫雙沈。雙沈合璧。係一齊合璧啊！嚟到介紹呢個盤，好嘛？麻煩你首先介紹個地區先啦。OK， 好。咁我先講講我哋而家位置啦。咁我哋而家所處嘅板塊咧係銀湖灣濱海新城。哦。咁我哋四貿碧海銀湖咧，亦都處於呢個濱海新城最核心嘅板塊，珠江嘅入海口啊。咁咧亦都被譽為粵港澳後花園。係啦。咁香港嘅朋友如果過嚟我哋嘅項目，應該點樣去行咧？咁目前行返港珠澳大橋去到人工口岸咧，再經西延線接駁港澳高速，再途經西部沿海高速嚟到我哋嘅項目咧，就大約需要1個鐘頭10分鐘左右嘅車程。都唔係耐喎，快喎，好快。咁咧，除咗呢一個目前可以過嚟嘅線路啦，咁我哋旁邊仲規劃咗一條橋叫黃茅海大橋。係呢條黃茅海大橋咧，係今年6月6號咧已經動咗工。動咗工嘅，係冇錯。係啦，咁佢時間咧係2024年就會建成嘅。2024年建成。係啊，建成咗之後喺香港出發，途經港珠澳大橋嚟到人工島口岸啦，然之後再接駁西延長線、港珠澳大橋西延線，去到澳門、去到金灣，一路過嚟我哋嘅項目接駁翻黃茅海大橋，只需要45分鐘，縮短咗好多啊！縮短咗15到20分鐘啊！咁啊差好遠啦，同埋咧全程高速啊嘛。嗱，我想補充下嗱，大家各位觀眾聽住，黃茅海大橋係未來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名詞嚟㗎啦。因為咧之前咧我哋成日講港珠澳大橋啦，令到啲珠海嘅樓價又升到嘭嘭聲啦，深中都到啦，搞到中山啲樓價嘭嘭聲啦。咁咧嗱，
當然啦，而家珠海中山啊都好成熟啦。咁呢個黃茅海大橋係一個好震撼嘅。其實咧，我上年已經知道呢個消息，就會有條咁嘅橋。咁點解當日咧，我嗌你嘅老總咧，俾我入嚟睇下拍下咧？因為咧就係知道我係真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我知道咧黃茅海大橋咧係會興建嘅。冇錯。咁咧就係結果佢6月咧就真係開工啊！所以咧之前咧，我上年咧一路講黃茅海大橋咧，我係好細聲咁講，我唔敢大聲講，我驚佢講完係咪做嘅。我而家咧，我就可以好大聲咁講啦！啊嗱，黃茅海大橋真係會起嘅，唉，我好有信心啊，因為已經動過工啦嘛，我怕乜大聲咁講啦？嗱，呢個黃茅海大橋點解我咁重視咧？佢真係好重要一條橋嚟㗎，因為咧佢咧嗱，而家珠海由舊區一路去新區，新區大家睇到啦，呢1年之間咧，嗰啲樓價咧，真係升到咧，即係由斗門啊、金灣啊、高欄港啊、平沙就海泉灣啦，就你呢度望住嗰度啦 ，OK， 因為我當時我就喺海泉灣拍片嘅時候咧，我就問咗個航拍師，我對面係邊度啦？佢就指到對面就係你哋呢度啊。係啊。我咁慢慢有條橋通過去，喂都好巴閉喎。非常之方便。因為而家嗰邊都去到萬幾蚊一平啦，13,000、14,000蚊一平啦已經，海泉灣都13,000幾啦 ，OK。仲有平層。咁仲係平層，係啦。喂，咁嚟到呢度，嗱，一陣間先講價錢啦。講嘅係別墅，仲要平嗰邊好多，咁所以咧，珠海一路再發展落去咧，其實已經去到咧即係海邊㗎啦。咁未來嘅發展就將會西移啦，就係因為呢條黃茅海大橋就係一個好大嘅公路。仲有一樣我提醒大家，因為咧其實我哋成個廣東係咪叫廣東咧？即係總之成個大灣區咧，其實大家就係成日睇緊香港喺邊、深圳喺邊、澳門喺邊、珠海喺邊、中山喺邊、廣州喺邊、佛山喺邊係咪？其實我哋咧。粵西咩叫粵西？呢個黃茅海大橋一過咗嚟呢邊就叫粵西區。粵西區有好多好勁抽嘅大城市啊，例如茂名啊、湛江啊、陽江啊，再過就係呢個海南島添啊，係嘛？非常之了解。所以嗰邊咧其實有好多好大嘅城市，我係聽嗰度係不得了嘅。咁嗰度而家已經有輕軌啦，係啦，有好多新嘅高速啦，沿海高速啦。冇錯。咁其實咧呢度嘅樓咧啊，大家睇到，今日星期1嚟㗎咋。咁啊，大家睇到我見到好多人嚟睇樓啊！啱啱而家食飯時間啦，頭先朝頭早同埋下晝咧仲多人。咁咧，所以咧唔單止係即係我哋講緊珠海中山啊嗰啲或者本地，其實咧好多咧係由咧粵西嗰邊過嚟，因為嗰邊啲有錢啊賺到錢嗰啲咧，其實佢哋因為嗰啲都係一啲農村啊或者嗰啲叫漁港咧，咁佢哋咧改善生活啦，咁賺到錢。都過嚟呢邊。係啦，佢有啲佢真係會過嚟移居啊，環境好啲啦，高檔啲啦。有啲甚至或者投資啦，去投資翻喺呢邊啦。冇錯。咁所以呢個重心咧，就喺成個粵海大灣區嘅中間嚟嘅。中間位。係嘛？我冇講錯係嘛？係，亦都係一個高端，即係一個珠中江最核心嘅高端產業聚集基地嘅核心。哦，呢個我真係唔知啦，要靠你講下啦。咁就我哋嘅呢個濱海新城咧，亦都係因為以前你都啱沈博士一講到粵東板塊、深圳、香港啦，咁而家慢慢往翻呢邊嘅遷移啦，交通都係同樣嘅。咁所以咧。我哋呢個濱海新城咧，就亦都處於深圳灣同埋一個粵西廣海灣嘅核心，係亦都係依家省政府咧重點優先去發展嘅核心板塊嚟㗎，或者亦都係粵東要過去粵西嘅入口位，係即係入戲院。入場之前要買飛。OK。係啦，咁除咗我哋啱所講嘅一個往翻呢邊嘅一個發展之外啦，咁我哋啱所講嘅黃茅海大橋啦，咁我哋除咗呢個橋之外，仲有輕軌嘅規劃㗎。哦，要聽喎。係啦，咁喺我哋項目咧，大概1公里嘅位置咧，仲會規劃咗一個叫銀湖灣輕軌站。哦。1公里行路都行到㗎咯喎。係啦，都可以咁講。如果當呢個輕軌站建好咗之後咧，我哋亦都係成個大灣區唯一可以步行到輕軌站嘅文旅項目。咁往東上咧就可以接駁翻新會嘅珠西樞紐站啦。OK。呢個樞紐站咧，亦都堪比廣州南站、深圳北站一樣咁大型，亦都係粵西嘅珠西樞紐核心板塊。OK。我哋坐輕軌去到5分鐘啫。5分鐘啫。係啦，非常便利㗎。咁往東就可以去到珠海，甚至接駁翻橫琴站啊、長隆站啊，嗰2條輕軌啦，都得係啦。咁實現咗呢邊嘅交通咧，除咗我哋珠海、澳門、香港咧，其實喺深圳過嚟都非常快嘅。咁呢條線幾時到會起啊？佢依家目前咧已經招緊標㗎啦。佢係呢條橋咧係叫新斗大道。新斗大道。佢係可以開車，
快速路同埋一個輕軌雙線融合嘅。哦，斗係斗門，斗門新會到斗門呢條就係叫新斗大道啦。嗱，哦，就呢條，哦，新係啊，從我哋就喺我嘅項目隔離，開車過去接駁翻斗門嘅珠峰大道。珠峰大道，我知道。係啦。咁其實東莞、深圳嘅朋友過嚟亦都好方便㗎。深圳經翻深中通道，然之後咧接駁翻呢條叫中開高速，中山到開平嘅。係。咁佢係無縫銜接，2年後就會通車㗎啦，全線通車。通車之後經翻中開高速，接駁江門大道嚟到我哋嘅項目深圳嚟呢度。即係差唔多，我收咗樓咧，1年後咧就深中通道開通啦，深圳可以過嚟。再過多年咧就出埋個黃茅海大橋，犀利。個半鐘嘅，犀利。上下夾攻啊，係啊，時間打功夫咁啊。時間亦都非常之快㗎。咁隨住呢啲咁嘅交通同埋一個規劃逐漸建成啦。咁我哋呢個項目出發核心嚟開始咧1個小時生活圈。係啊，真係1個小時生活圈啦。OK。非常之快嘅距離。咁交通咧就大約講咁多。咁我同沈博士你介紹一下我哋嘅主角。我哋嘅位置。哇！你個模型咁大版圖嘅，邊度到邊度係你哋㗎？咁我哋先講我哋嘅位置先啦，不如好嘛？嗱，我哋而家銷售中心所處嘅位置就喺度。我哋冰山一角就而家我哋喺。係啦，好多人以為係你銷售中心係咪呢度啊？其實唔係，呢個咧陣間就會同大家介紹。OK。呢個咧就係我哋銷售中心冰山一角。即係冰山一角啫。係啦，已經咁靚啦。停車場嘅位置就喺呢度啦，一直坐住觀光車嚟到我哋嘅銷售中心。OK。咁我哋嘅項目咧就係呢個板塊啦，3500畝嘅。哇！非常之大，即係唔話都唔得。相當於327個標準速度。好誇張啊！係啊，但係咧雖然大啊，我哋嘅別墅，我哋嘅容積率咧，亦都係冠絕灣區，僅有0.3嘅。咁少1都冇？0.3。同埋我見差唔多90%幾都係別墅嚟嘅喎，嚇，基本以別墅為主角嚟嘅喎。目前喺大灣區咧係未有低於0.6容積嘅別墅嘅。係啊，我做策劃㗎，我知啊。哇，真係〜咁即係話咧，每一戶咧，佢能夠即係分攤到嗰啲園林啊、綠化咧，個比例非常之大啊！大嘅，咁相對香港人嘅夢想，非常之舒適嘅居住體驗。真係係啦，咁我陣間再講講我哋嘅配套啦。咁我先講講我哋成個大嘅，因為我哋沙盤做得咁大，肯定有好多規劃嘅。咁嗱，我哋背面呢邊就係西邊，呢邊就係北邊啦。西北就係古兜山。哦，古兜溫泉嗰度。冇錯，古兜山咧入邊有個叫有水庫㗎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全新會飲嘅水質都係就喺嗰度，非常之好空氣。同埋咧，我哋周邊仲有紅樹林環繞住㗎，周邊就係紅樹林。全個紅樹林。係啦，擁有紅樹林或者周邊有紅樹林嘅一個住宅咧，會比市場嘅冇紅樹林嘅高30%。我知啊，馬雲都買咗間啦嘛。係啦，咁除咗我哋嘅一個紅樹林之外啦，我哋南面就係黃茅海。我哋嘅海風咧。雖然咧唔同話嗰啲，譬如去到惠州嗰啲大海浪啊，或者係沙灘等等，我哋嘅海水亦都好靚嘅，即係平靜到有時真係一塊鏡咁嘅。佢係一個鹹淡水交匯嘅海嚟㗎，咁吹過嚟嘅海風亦都好平靜啲好，咪打起風嚟怕啦嘛，係咪？甩身㗎，唔會黐立立嘅咁。同埋咧，我而家睇到咧，你呢個濕地公園個湖咧，其實佢啲分支咧係貫通晒你個樓盤㗎喎。咁係咪咁講？即係裏邊啲全部都係活水嚟㗎？裏邊嘅全部活水嚟㗎，貫通嘅。因為我見你有啲別墅群咧，前面就係有呢啲河啊嘛，咁即係全部都係活水嚟嘅。活水嚟嘅。哇，咁啊靚嘢啊！並且呢個水系咧入邊就係啱我哋所講嘅濕地公園上邊建立嘅別墅。哦。目前喺成個灣區嚟講係冇一個地方，即係唔係填出嚟嘅，唔係填出嚟嘅，係本身已經有嘅。係啊。國家原生態1級保護濕地公園，可以我哋世貿有呢個實力攞到一塊地，可以喺濕地上邊起樓咧。係。呢個感覺咧就好似馬雲賣嗰套別墅一樣。嗰啲億聲過億嘅杭州西溪濕地，我知啊。咁第二個地方，我哋灣區有一個咁樣嘅別墅項目，可以建立喺濕地。咁咪政府對你哋有信心咯，即係你要起得好嘢咯。係啊，非常稀缺。真係難得，真係好難得。係啦，稀缺就有價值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同埋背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新城嘅產業規劃啦，包括東北側有大學城、科教文旅，中間就係綜合服務，包括我哋嘅世貿碧海銀湖都係其中之一。咁左側咧就係一個粵澳合作示範區，科技研發產業嘅。咁目前呢個規劃咧，咁陣間仲會同沈博士你
好啊，我簡單介紹一下。我想知啊。同埋好多人都諗，你哋係咁規劃，仲有邊啲落咗地嘅咧？係咯，即係唔係淨係我自己一塊？塊啊嘛？即係原來而家其他嘅地塊咧都有咁多政府嘅發展，咁我哋住得放心啲啦。係啊，最新嘅消息咧就係我哋前日。大學城入邊嘅華樂學院、海洋學院同埋五一大學一本都啟動一個動工儀式啦。哦，即係落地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長話短説，我哋都係講翻我哋呢個四馬碧海藝湖啦。嗱，咁我哋佔地3500畝啦，咁我哋係以一個中心為核心打造咗5大板塊嘅一個小鎮中心。咁中心咧就係呢一個叫綜合服務，包括咧我而家所指嘅咧就係打造成為國內最頂端嘅雙全酒店。哦，呢個雙全酒店咧佔地32000平方，大約200間客房。佢入邊係作為有一個一地兩全咧，作為一個基礎配套嘅。哦，泉水哦，溫泉係啊，兩一個係海溫泉，海溫泉咧對美白女士咧有一個美白嘅效嘅。淡溫泉咧就舒筋活絡啊、降尿酸啊等等各方面身體強身健體啊。咁我哋作為一個基礎配套咧，非常之高端嘅配套。即係個海泉灣加個古兜咯。海泉灣就係兩個夾住海溫泉嚟嘛，海泉灣係。目前全世界咧得日本有2泉嘅北海道啊嘛，係啊，巴閉啊真係。我哋作為一個基礎配套可以享受啦。咁呢個酒店咧，佢入邊嘅客房亦都按照7星級酒店客房標準打造，包括有泳池啊、高端嘅餐飲啊等等，非常之靚，好大㗎。我哋嘅售樓部先得。係咯，即係一對比顯得哇！同埋我售樓部望出個湖個河已經好大，呢度大10倍。係啦，咁前邊咧就係最大嘅噴水廣場啦，以及我哋嘅一個藝術展覽中心就喺酒店前邊嘅。咁背面咧就係一個商業街啦，東南亞風型嘅。係啊，基於我哋成個板塊咧都非常之獨特嘅地形啦。咁呢個風格咧都係用翻一個東南亞板塊。咁包括仲有一個超市連鎖超市等等。咁喺入邊滿足一個遊玩、購物等等都非常之方便。係啦，咁呢一個服務板塊咧就23年建成，24年就可以開放對外運營㗎啦。即係同個黃茅海大橋差唔多時候啊，差唔多時候，因為到時個你要住酒店啊。係啦，咁我哋第二個板塊咧就係呢一個休閒運動啦。因為運動咧佢有少部分嘅高層啦同埋矮層嘅別墅啦。咁包括咧潛水啊、騎馬、高爾夫等3大貴族運動嘅都集中喺呢個板塊。潛水、騎馬都有。冇錯啦。咁畢竟我哋打造嘅係一個非常之高端嘅住宅區，所以我哋嘅運動生活方式都係非常之高級嘅。明白。係啦，咁我哋停車場隔離咧仲會打造翻一個兒童樂園嘅。呢個兒童樂園咧就萬二方，喺用一個小鳥天堂，我去過啦，似一個咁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入邊咧就係以小鳥為 IP 打造嘅樂園，做好多雀仔，已經建好，今年9月初就會開放，即係下個月。咦？咁我再嚟拍喎，又要。係啦，咁包括旁邊咧，仲有呢個板塊咧，就係自然生態啦，包括廢棄園、零生態廢棄園啊、藝術學校啊等等嘅大自然融合嘅一個板塊。咁包括我哋嘅銷售中心，依家已經有好多嘢可以享受咯喎，有我哋嘅生態餐廳啦，品嚐一啲非常之開咗咯喎，已經開咗咯喎，已經去食飯啦，陣間可以拍俾大家睇可以。係啦，我哋仲有元韻 SPA 啊，包括一個故宮文化展覽館都已經開放啦，都開放晒啦。係啦，同埋我哋有一個5D 嘅星空影院。咁呢一邊咧，仲會打造翻一個公寓樂活區，包括底層咧會有無邊際泳池、天際泳池同埋溫泉館、健身房、餐飲等等都會有嘅。呢一個就係明年年中就會開放㗎啦。係啦，咁最後當然講到我哋嘅戲肉，就係我哋首開第一期嘅板塊，係啦，賣緊嘅，就係呢個北邊同埋呢個西島。咁呢個板塊咧，點解我哋作為一個首開咧？其實亦都係我哋成個園區中板塊位置最好嘅。第一咧，佢呢一邊冇高層容積率，亦都係最低嘅。係啦，咁第二個咧，我哋首開嘅生活配套，滿足到一個衣食住行最快可以體驗得到嘅就係呢度社區服務中心。社區服務中心係啦，咁呢一個社區服務中心咧，包含咗入邊有餐廳、有超市、有劇場、有書院、電影院、商業社區醫院啊、社區醫療啊，包括仲有一個社區服務中心各方面嘅配套啦，仲有非常之高端嘅禪修院。咁啊唔使出去咯，直情喺呢度搞唔晒咯。係啦，觀眾啊都非常之大型嘅。係啊。幾時啊？咁幾時整起？呢一個社區
中心咧就係2021年嘅3月份就可以提前，冇錯，即係收樓前佢已經運營緊啦。咁啊放心啦。咁我哋22年入住就可以享受到我哋社區中心嘅生活配套啊，以及我哋呢邊嘅咁靚嘅環境，以及一個設施啦。係啦，泳池啊等等都可以享受啦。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嘅位置咧，亦都係主出入口非常之近嘅。咁我呢度咧就係亦都係呢條咧就係我哋以後嘅主路，叫中興路。一落咗高速往右走，經過中興路就到達我哋嘅主入口。我哋首開一期咧，交通出行亦都非常之方便。係啦，咁同時嘅話咧，我哋嘅水系咧，一期嘅水系亦都係最寬嘅，環繞住嘅。係啊，全部水系濕地去環繞住啦。咁包括咧我哋嘅一個首開嘅位置咧，107方、103方都可以望到我濕地水景。咁我哋嘅設計風格咧都係用翻一個港式輕車風，目前市面上非常之受歡迎嘅。輕車風輕車風係啦。哇！真係犀利啊！哇！你呢個盤如果咁講，咪即係幾年成個項目係幾多年嘅發展嚟㗎？我哋咧就所有分2個節點嘅。第一個節點咧就係我哋入住22年嘅3月30號之前嘅一個配套社區中心，包括兒童樂園，仲有我哋嘅啱啱開放嘅有餐廳、有健身房、泳池等等都可以享受。陣間我哋有個時間配套表可以展示出嚟嘅。喂，咁我想去即刻去睇啦。咁你介紹完啦嚇？哇！你冇話呢啲盤大咧，咁樣介紹都成半個鐘。係啦，都已經一集啦，已經。分開幾集。如果係細節啲咧，我哋有成56重嘅度假配套，分開去介紹咧，真係。佢話正式講要講一個鐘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已經叫佢縮減添㗎啦。因為我哋太多配套咧，咁我哋就將啲重要嘅係啦，冇錯最快展示嘅配套去呈現出嚟啦。果然咧，聖嬸啊，叻啊，精簡有計。我哋雙審合璧啊嘛。雙審合璧，好，我再睇下，再睇多啲資料先。OK，好。嗱，好多發展商，大家香港都聽過係咪？世茂冇理由冇聽過啩？嗱，如果你真係冇聽過咧，你而家即刻睇啊 ！OK， 世茂都唔識，好大有限啊，真係，好嘛？麻煩你介紹下小嬸。OK， 咁我簡單講我哋嘅世茂嘅品牌。其實我哋世茂咧，而家已經係成為國內嘅10強房地產㗎啦。係啦，到目前為止咧，已經有31年嘅發展歷程。咁咧喺全球102個城市，依家已經103個城市啦。打造咗一個我哋超400嘅400個珍品項目，全部都係知名產品嚟嘅。我哋包括除咗住宅、豪宅方面啦，我哋仲有非常之多元化嘅一個產業，有酒店、商業同埋主題樂園等等嘅。咁咧喺我哋呢下邊，大家都係全天津、一線城市嘅地標建築。OK， 非常之知名，係一個城市嘅名。杭州、南京。上海最出名啦，世茂係。係啦，包括我哋大灣區啦，因為而家我哋世茂前海重點進軍大灣區啊。咁依家喺深圳嘅前海中心啊，深圳嘅名片，我哋咧喺龍崗仲攞咗一塊地嘅，規劃中有機會成為亦都係成為深圳嘅新一輪名片。哇 ，OK。呢個咧就暫時不多透露啦。OK， 好。係啦。咁仲有廈門雙子塔啊，以及喺商業方面，上海嘅我最早識世茂就係上海啦，我哋喺上海有個酒店都好出名㗎，上海嘅深坑酒店。係啊，世界嘅8大建築奇蹟。我真係要去打下卡啦，我真係未去過，真係好霉啊，真係啊。係啦，所以其實我哋世茂咧都主要打喺每一個城市打造一個城市嘅名片。都係出名㗎，係佢真係唔出名，佢唔收手㗎。相信咧，我哋世茂入到嚟呢度銀湖灣濱海新城啦，都會成為一個呢個城市嘅名片，甚至成個灣區嘅一個端嘅住家文旅。有信心，有信心。好啊，我繼續再睇多啲先。再睇呢邊。好嗱，先求知啊，再投資啊。咁咧就其實咧嚟到大灣區投資咧，就好多名詞大家香港人都唔識嘅，自貿區啦，呢個高新區啦。咁啊，仲有新城區啊，咩濱海新城區係咩咧？咁啊，大家而家學嘢啦，麻煩小沈你講講。好嘅，沈博士。咁而家成個大灣區咧，都係往緊海洋經濟去發展嘅。咁咧依家粵東往粵西板塊，包括我哋嘅交通都好啦，咁都係往翻我哋呢一個珠中江嘅一個板塊咧去遷移翻。咁咧全灣區4個濱海新城，喺粵東有深圳嘅前海同埋東莞濱海新城。咁我哋粵西板塊咧就有銀湖灣同埋珠海平沙新城。但係我哋銀湖灣濱海新城咧，亦都係佔地340平方公里。
里，非常之大嘅，以及咧亦都處於一個珠江入海口核心樞紐位置。咦，佢係唔係最大㗎？如果同其他比較起上嚟，我見嗰啲都冇咁大喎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濱海新城咧，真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新城。即係成個大灣區以海洋為打造嘅城咧，就係得4個啫。係啊。咁我而家表面睇咧，你深圳啊嗰啲啊東嗰啲就已經超貴㗎啦，已經買唔到添啦，限購添啊，仲要啊咁啊平沙新城咧我都知㗎啦，升咗好多啦，初初1萬蚊一平唔使，而家全部都萬幾蚊啦已經。其實咧，最後一個平沙，我哋銀湖灣都係涵蓋喺成個佢哋珠海呢個平沙。都係嗰個框裏邊啊。㗎啦，咁我哋呢個銀湖灣包新城咧，佢除咗依家政府投咗近1000億去打造佢嗰個產業落地交通之外咧，咁我哋呢個產業係點樣去規劃咧？點樣去濱新城係點樣去規劃嘅咧？咁我哋呢邊都可以了解到。好，下一步。哇，麻煩介紹下咯喎。係啦，嗱咁我先講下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嘅板塊咧，就係呢一個銀湖，我哋世貿碧海銀湖所處嘅國際社區喺呢度。咁我哋嘅板塊係一個綜合服務為主嘅。綜合服務，既然係綜合服務啦，都係包括所有嘅居住適合居住。住啊，酒店啦，頭先你聽你講商場啦，係啦，玩啦，冇錯，都係集中喺呢個板塊。咁我哋左側咧就係一個粵澳合作示範區。哦，粵澳啊，同澳門啊？係啦。係全部都係高新科技產業研發、綠色產業嚟嘅。OK， 係啦。OK。咁右側咧就係科普教育，成個板塊都係大學城。即係大學城啦。大學城係啦。以及我哋一個文旅休閒都係休閒為主嘅一個社區，係啦。咁4大板塊咧，未來嘅人口咧係超20萬人，並且都係大學嘅老師、醫院教授同埋科技研發人才、高端嘅企業高管居住喺呢一個板塊當中。所以我哋呢個別墅咧，一個咁靚嘅碧海銀湖住家社區咧，未來嘅別墅亦都好搶手，價值好高。咁我哋高端人口係啊，我哋頭啖湯嘅肯定係最低價入㗎啦。咁之後賣俾嘅咧，高價咧就係居住喺呢邊㗎啦。即係咁講咧，呢個開發咧就唔單單係淨係旅遊咯，有教育啊，有好多高新科技啊，整體一齊啦。係。咁真係屬於一個長線嘅投資嚟嘅。喺長期嚟講咧，咁隨住呢度嘅一個產業招商引資越嚟越多，越嚟越越落地得越嚟越多嘅，咁我哋呢度我哋呢個碧海銀湖嘅價格咧，當然越嚟越樓價就又會越嚟越高啦。係啦。OK， 好，又下一個。係啦。嗱，大家有追開我啲 YouTube 片咧，我有教過大家一樣嘢嘅。當你買樓嘅時候咧，呢張係政府嘅個地塊嘅規劃個圖嚟嘅。呢個係政府規定嘅，我冇講錯係咪？冇錯。咁咧政府咧，佢會將呢啲嘅顏色咧，其實已經寫清楚咧。呢個用地啊係用乜嘢嘅？因為有時啲觀眾買樓嘅時候，哇，會唔會我側邊起垃圾房啊？我嗰度會唔會起啲樓遮住我啊？咁其實咧，你如果能夠有呢一張圖咧，係最安全嘅。你親眼睇前邊，如果你係可能政府綠化用地，咁你又開心啦。前邊如果係住宅用地，咁你有心理準備，佢慢慢起咗樓。咁你亦都冇得怨人啦，因為你唔去睇啫嘛。咁啊呢個盤咧，又係有個咁嘅圖嘅。咁啊麻煩小心介紹下。首先咧，其實我哋呢個濱海新城咧，佢個板塊咧，其實係極少居住地嘅。極少居住地嘅。冇錯冇錯。包括商業地會較多咯，所以我哋呢一塊咧可以攞嚟做一個住宅地咧，亦都係極為稀缺。除咗可以享受到濕地咁多嘅一個住宅咧，就黃色啊嘛。係啊，佢會分1類定2類嘅，有深淺。咁我哋深淺黃啊 ，OK。我哋係處於1類住宅地。哇，好記喎，黃色呢個字眼。慢慢地有冇藍色？我要深藍。講笑 ，OK。係啦，咁除咗商業係咩色啊？商業係深粉紅啊，紅紅地嗰啲就係商業啊 ，OK。咁啊綠色嗰啲就綠地就綠色啦，海啊嗰啲咁樣啦 ，OK 啊。咁啊大家其實你知道咩顏色代表乜嘢，你心裏都有數啊。即係個比例啊，住啊同埋商業啊同埋綠化呢個比例咧，就大家因到啦。不過真係咧，最好就改藍色啦，係咪？係咯，就佢藍色好唔中意去變電站啊，污水廠。改顏色啊要。OK， 繼續。OK， 咁除咗我哋啱啱所分類嘅用地之外咧，咁我哋依家啱所介紹過我哋嘅4大產業咧，佢都已經開動工係非常之多㗎啦，包括我哋廣東大學華立學院招生4到5萬人啊！哦，係啊，投資90億。幾時投入使用啊？2年後開始招生。2年後啦。
就前日啟用一個動工儀式，哇犀利包括犀利呢個仲係舊嘅板塊啦，仲有五一大學海洋學院等等。總之係大學城啦，呢度就係啦，亦都會越嚟越多嘅大學會進駐㗎。咁都有啲似我翠湖香山珠海嗰度啊嘛。俾大學掃我哋啲貨喎。係啦，仲有除咗大學之外咧，佢仲有8所嘅幼兒園到高中嘅教育配套嘅。咁我哋綜合呢個板塊咧，就係包括呢個落地嘅裕泉國際酒店啦，呢個酒店商業嘅都已經動緊工㗎啦。咁我哋高新科技咧，科技研發院咧，就呢一個重大裝備創意園係一個醫藥研發嚟嘅。醫藥研發係啦，咁佢嘅一個場景就係咁嘅，非常有晒效果圖啦，高科技㗎，真係堅搞㗎，唔係得個講字㗎，好靚仔喎，即係唔係話啲外形嗰啲。係啊，唔係話嗰啲咩廠啊啲咁，全部都係高科技嘅一個，好似類似美國嘅硅谷啊！我知，我哋叫孵化園，即係嗰啲孵化產業人才。冇錯，係咁其實以後咧，亦都會陸續會有更多嘅一個科研院、大學城啊等等會進駐到我哋呢邊。咁成個板塊咧，未來嘅價值咧，亦都會水漲船高啦。哇！嗱，小沈頭先所講呢啲咧，全部有晒圖、有晒介紹嘅，全部都係落地會做。仲有遊艇會啊！呢個正喎，遊艇會酒店。OK，好靚喎！呢個文化旅遊好似威尼斯咁喎，呢個嚇。好，正。我都話咧，今集咧係詳細嘅。OK，再有下一個。OK，好呢邊。係沈博士，你睇下我哋呢度有好多景點㗎。哇！大家觀眾估下，呢咁多景點，我有邊啲我去過咧 ？OK， 梁啟超去過，呢個去過，博物館去過，梅家大院肯定去過啦，陳皮村我拍過添啦。呢個崖門啦，崖門去過冇嘛？古兜拍過啦，大浪灣咧我都去過，不過香港過。呢度有大浪灣嘅咩？有喺大港海。咦，咁要試下啊！我成日同阿仔大浪灣滑浪㗎。小李天樂去過啦，拍過俾大家睇啦。呢個未去過。石北潭，哇，有幾靚喎！下一個目標咯喎，睇嚟。下一個目標，即係我有兩個目標。嗱，古兜去過啦，古兜山、崖門去過啦。我都唔 OK 㗎，集遊啊！呢咪叫集遊咯。即係話咧，其實呢度咧，我去得呢啲地方梗係好玩、好睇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咧即係話咧，其實呢個圍繞咧都係非常多嘅旅遊景點。即係你嚟到呢度唔係淨係住啊，你啲親戚朋友啊帶埋過嚟一齊玩啊，都玩成個月啊，唔係講笑啊，玩成個月啊。好，咁呢度係你嘅生活配套嚟㗎係嘛？係啦，咁啱我哋都講到啦，我哋項目咧係5個板塊，分為8大配套嘅。咁呢8個大配套咧，咁啱我哋所講嘅一個遼嶼酒店啦，一個超升級頂級嘅雙全酒店。雙全酒店就係呢個啦。哦。咁我哋嘅包括仲有幼兒園啦，以及我哋項目建立喺濕地生態公園之上嘅。咁以及我哋除咗我哋嘅環境啊建築之外，我哋仲有一個文化嘅氣息喺入邊。咁可以展現一個國內文化，以及國外文化，以及包括以前嘅故宮文化，可以定期做一個展覽。真係好靚仔啊！好特別嘅建築。係啦，咁我哋所講嘅商業街啦，咁2024年就會開放㗎啦。咁以及我哋嘅呢個教育營地咧，好快。頭先你講嗰個啦，係咯。下個月初，係啊，我哋就開放。呢個係咪頭先你話縮版嘅小鳥天堂？就係呢個啦嚇。以小鳥為 IP。小鳥為 IP 嘅。呢個咧就係馬場，有4匹 A 腳馬。呢個咧就係粉紅色嘅一個主題樂園啦。咁上邊仲會做翻個觀鳥台，因為我哋呢邊好多候鳥。你講下個月啊？下個月初就開放啦！你講我又要嚟拍，真係翻唔到香港咁搞法真係。係啦，咁係啊，非常之靚嘅設地都係就喺我哋停車場旁邊啫，近海邊嗰度。係啦，仲有我哋當然離不開我哋嘅社區服務啦。咁我哋世貿嘅服務亦都係非常之高端，俾到業主一個頂級嘅居住體驗嘅。嗱，真係啦，嗱呢啲咧就係咧慢慢，如果真係置咗業嘅入到嚟咧，就喺你身邊㗎啦。就係你身邊行去就係生活配套嚟㗎啦，咁相當之大規模。因為普通啲屋邨咧，如果要介紹呢啲，咪最多有個泳池啊，有個園林啊，梯仔啊，係啊，咁呢啲咧係呢啲係講係一個區嚟嘅，非常之豐富。冇錯。咁真係講到我都真係要睇樓啦，係嘛？好嘛？我哋睇樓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呢邊。嗱，唔好走住小沈，因為咧呢個時間表俾我立到咧，好緊要啊！因為香港人咧就呢個時間表，因為點解好多觀眾微信我，
沈生呢個盤靚就靚啦。喂，大佬側邊好多都係草地嚟嘅啫喎，又驚等到好耐啊，等到即係未退休都等到退休。OK， 咁呢個時間表嗱，佢係世貿嚟嘅，就唔可以吹水唔抹嘴嘅。咁啊呢個時間表係當眾咧係顯示晒出嚟嘅。咁麻煩小沈你講講你哋呢個成個盤嘅未來嘅時間係點樣？等我哋置業嘅觀眾咧都心裏有數啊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嗱，咁啱啱我哋都所講到，我哋分咗兩個節點去打造啦。咁第一個節點咧就係我哋22年3月30號交樓之前有咩生活配套享受咧？嗱，21年就係我哋一期旁邊嘅一個社區中心，包括餐廳、超市、劇場、書院、學院，以及健身房、廣場、泳池、公寓等等都可以享受啦。咁啊吃喝玩樂都夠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兒童樂園咧就係已經建好，但係未正式開放。頭先話齋，過2個月就開啦。下個月就開啦。到時嚟拍埋咯，我又。冇錯，非常靚嘅。好啊。我哋已經建好嘅咧就係呢上邊㗎啦，依家已經係你入到嚟已經都睇到我哋。即係咧，連嗰啲圖書館啊、SPA room 啊嗰啲都有啦，餐廳有啦，係啦。有影院啊、海錯圖、文化館、文化展覽啊，以及 SPA館、餐廳、花房等等。其實我哋單前期投入個景觀咧，已經係超咗10億元去打造。10個億。係啦。咁並且咧，我哋喺今個月中嗰時咧，係獲得咗一個法國景觀設計金獎嘅。金獎哦，法國嘅 ，OK， 犀利。幾千個項目之中脫穎而出啊！全球性嘅呢個。大公司就係大公司，好貼身。因為我見到有啲發展商真係好陰功㗎，你啊搬入嚟啦，佢啲配套先慢慢起嘅。我哋就先起配套，將啲真係淚光啊！打到靚先。佢真係淚光啊！好，咁啊未來咧？未來咧就我哋即係我哋23年咧就建好呢個酒店商業街，24年就可以開放運營啦。咁入邊非常之多嘅一個生活配套啊、遊玩設施啊等等。包括佢購物啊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啱啱所講到好特別嘅藝術展覽中心喎，都係25年開放㗎啦。咁最後咧就係26年一個幼兒園啦。咁主要嘅配套咧都係呢一上邊嘅。OK， 即係好多啲教育啦，同埋啲醫療啊、康體嘅嘢咧，就一路陸續咁出嚟啦。冇錯，非常之多醫療即係啲，同埋我見有啲溫泉療養啊，即係呢個盤咧仲可以做到個養生啊，有養生嘅效果。冇錯，係非常好。嗱，呢個時間表大家 cap 咗圖去啦，記住。OK， 下一個。好。